喂，hello，大家好，歡迎再一次嚟到 HK 條錯啊，又係我阿榮啦。咁啊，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下即係關於新嘅 software 嚟嘅。咁啊 ，Photoshop 啊嗰啲咧就介紹得多啦。咁啊，今日咧就會介紹一隻 web app 嘅。咁佢就做到大部分 Photoshop 會做嘅功能嘅，而且仲係免費嘅添。咁我哋就即刻嚟睇下啦。咁要講嘅咧就係 Autodesk 嘅 Pixar。咁佢咧就有幾個 version 嘅。咁佢有Pixar 嘅 Express 啦，同埋 Pixar 嘅 Editor 啦。咁佢另外咧亦都會有 desktop 版同埋 mobile 版嘅 app 嘅。咁啊，關於 Express 咧就主要用嚟做一啲 photo effect 嘅 function 啦。咁我今日咧就主要會集中講 editor 嘅部分嘅。咁我哋就去到 Pixar 啦 ，pixlr.com 啦，之後咧入邊咧有 editor 啦，我哋可以一撳咧就會 launch 到個 web app 啦。好啦，咁啊 launch 咗個 web app 之後咧，就首先同大家簡單咁講解下個界面啦。咁啊一入到去咧，咁我哋可以揀啦 create 一個新嘅 image 啦，或者直接開張相啦，或者係你擺咗張相喺某個地方嘅，你可以直接俾 URL 啦，或者喺佢哋嘅 library 裏邊咧去到揾翻相嘅。咁我哋就會 create new image 啦。create new image 之後咧，咁中間咧我哋可以揀到 size 嘅，佢會有一啲 preset 俾我哋啦。咁我哋今日要做嘅咧就係下邊800乘以400啦，我哋可以打翻啦。咁我哋個 background 咧可以揀係唔係透明啦。咁我哋唔需要透明嘅，咁你就撳 OK。OK 咗之後咧就打開咗成個畫面啦。咁咧佢係由於佢係免費嘅 app 啦，咁佢所以咧右手邊會有廣告嘅。咁咧我哋首先就係左手邊咧同 Photoshop 好似咧，一樣係我哋嘅 Tools Bar 啦。右手邊咧有幾個 panel 嘅，第一個 Navigator 啦，可以俾我哋放大縮細啦個頁面啦。OK， 亦都可以拖住呢個紅色框嚟到 pan 嚟 pan 去啦。咁第二個就係 layer 啦。咁第三個咧就係 history 啦。咁啊左手邊咧亦都係佢哋 tools bar 啦。咁左手邊會有啲 select 嘅工具啦，油顏色嘅工具啦，一啲變形嘅工具啦，同埋啲字體嘅工具嘅。咁我哋就首先就擺張相落去個 layer 度先啦。我哋去 layer 啦，下邊有個叫做 open image as layer 嘅。咁我哋就可以揀翻要嘅相啦。咁我哋就擺個 point shot 落去先啦。OK， 跟住我哋可以用呢個箭嘴啦。咁我哋就可以將我哋嘅將我哋嘅張相咧移嚟移去啦。咁跟住咧，我哋就可以放大縮細張相咧。我哋就可以去 image 啦。edit 下邊咧有 free transform 啦，或者咧佢有 short key 嘅。咁側邊就係 Control T 啦。我哋都可以撳 Control T， 咁就會見到咧我哋張相嘅邊咧就會多咗嗰幾點平時大家 scale 嘢會用嘅工具噶啦。咁我哋就撳住隻角落頭啦，一樣啦。如果我哋唔撳住個 shift 掣嘅時候咧，佢會可以變形地縮放嘅。咁如果我哋撳住個 shift 掣嘅話，佢就會按比例 proportion 咁樣縮放啦。咁我哋就放好啦。咁我哋放完之後咧，我哋就可以撳個 enter 啦。OK， 咁我哋就 confirm 咗個 size 啦。咁我哋擺完個 size 之後咧，咁我哋就可以adjust 一下張相啦。咁佢亦都有好多唔同嘅 adjustment 嘅，可以喺 adjustment 呢度揀到啦。例如我哋需要校啲 hue and saturation 啦，咁我哋可以轉到加強啲嘅色彩嘅濃度啦，吞光少少啦，或者甚至乎咧係做一啲變色啦。咁例如我想隻藍色再綠色一啲啲。OK， 大約係咁樣啦。我哋就可以撳 OK。OK 咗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再校下其他嘢啦。例如咧，我哋校個 curve 啦。OK， 同 Photoshop 嘅 curve 咧係一模一樣嘅啫。咁我哋就可以利用個 curve 咧去校到張相嘅 contrast 啦。OK， 好。咁啊，關於 tone 色嘅咧，咁同 Photoshop 好接近嘅啫。咁啊，如果大家想睇關於 tone 色嘅教學咧，可以睇翻之前嘅 Photoshop 教學嘅。咁我就唔詳細講啦。我哋撳 OK 啦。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嘗試幫個 product 去到退地啦。退地嘅時候咧，我哋有幾種工具可以用嘅。咁第一個咧就係sorry， 咁第一個咧就係呢個四方形嘅工具啦。我哋可以拉啲四方形嘅框出嚟啦。OK， 咁如果我哋 delete 我哋 select 咗框咗個圈啦。如果我哋唔中意嘅話，可以喺白底度輕輕篤一下，咁就會冇咗啦。咁另外咧，我哋都可以有圓形嘅工具啦。OK， 如果我哋唔撳，如果我哋就咁拉嘅時候，佢可以變一個橢圓形啦。如果我哋撳住個係啦，如果我哋撳咗 shift 掣，佢就會正圓形嘅工具啦。OK， 我哋可以空地篤下放翻佢出嚟啦。咁咧，我哋而家呢個 product 咧，主要會用咧就係呢個啦，呢個Lasso 嘅工具嘅。Lasso 咧亦都有兩款嘅，第一款咧就係 free form 嘅啦，我哋可以隨便畫啦，隨便框一啲形狀出嚟啦。亦都咧有 polygon 嘅，見到
右上角，sorry，左上角呢度咧有個 Polygon 嘅 Lasso Tools， 我哋放大少少個 product 先。好啦 ，OK， 咁我哋就 zoom 埋少少啦，跟住喺角落頭度點啦，沿住個 product 嚟點啦。好，畫完之後咧，我哋 double click， 佢就會框住咗個範圍出嚟啦。咁跟住咧，我哋就可以選擇將個 product 退咗佢啦。咁我哋可以點退咧？喺 layer 呢度咧，我哋有個呢個正方呢個四方形入邊有個圓圈嘅咧，有個叫 add layer mask 嘅。一撳咗落去之後咧，就發覺咧，我哋就會將個 product 咧就挑穿咗噶啦。OK， 咁如果呢個時候我哋仲想再 adjust 我哋個 layer mask 咧，我哋又可以點做咧？我哋可以再喺入邊再填啦。例如係我想挑穿咗中間呢度。咁我哋可以喺個 layer mask 度，記得撳一撳個 layer mask 呢度係紅色框，跟住咧我就可以 delete 啦。咁你見到咧佢就會挑穿咗啦。我哋都可以 undo 翻啦，喺 history 呢度 undo 翻。OK， 咁啊，除咗我哋咁樣之外咧，亦都可以咧用噴筆啦。係啦，咁我哋都左手邊呢度咧亦都有啲噴筆嘅，我哋可以用 ，sorry 啊，我首先 delete 咗先。好啦，咁我哋首先可以用筆啦，咁你用筆刷咧畫嘅任何地方咧都會顯示翻出嚟嘅喺個 layer mask 度。例如咧，我而家下邊咧仲爭少少，我想再畫多少少，咁我哋就可以畫啦。見到我畫嘅時候咧，畫完個地方咧，佢就會顯示翻出嚟啦。OK， 我哋都可以 undo 啦。咁如果我想拆走某啲地方，我可以點樣咧？亦都可以用擦膠啦。上面咧呢度個筆刷咧，我哋又可以校到筆刷嘅大細啦。呢度咧可以校到筆刷嘅透明度啦。例如我而家係一個50，我哋可以將呢個位畫翻走佢啦。亦都可以咧用翻個筆刷咧，將佢游翻出嚟啦。咁我哋就可以咁樣咧，慢慢就可以退到個底出嚟啦。咁我哋就框翻住佢先，框翻靚個底先。好，咁呢個地方咧，我係唔要嘅，我哋就 delete 翻佢先。好啦，咁我哋就去翻 delete 啦 ，edit 啦 ，delete， 哦 ，OK， 好啦 ，delete 哦之後咧，咁我哋退靚咗個 product 啦。咁啊，跟住咧我哋就要，我哋假設我哋已經退靚晒啦。咁咧我哋就需要咧喺個 layer mask 度 right click 啦，我哋就可以 apply 個 layer mask。OK， 咁佢就會真係退咗地啦。如果唔係嘅話咧，如果頭先我哋 undo 啦，好去翻 delete 呢度咧，如果仲係 layer mask 嘅情況咧，如果咧你喐佢嘅話冇問題嘅，但係咧如果你要，如果你係想放大縮細個 product 咧，例如我而家去翻有 layer mask 嘅情況 ，OK， 好啦，咁如果我需要放大縮細個 product 嘅話咧，如果我哋而家 free transform 咧，你就會發覺咧後邊個框咧就冇跟住個 layer mask 就冇跟住我哋個 product 咧去到喐啦，我哋可以 escape cancel 翻我哋個 crop 啦。咁我哋就要當我哋做完退地之後咧，就要 right click apply 個 layer mask。apply 咗個 layer mask 之後咧，就無論我哋點樣縮放咧，佢都唔會再同個 layer mask 分開噶啦。OK， 咁我哋擺好之後咧，我哋就再做少少嘢啦，例如係我哋試下修補一下我哋個 product 啦。我而家放大少少先。咁咧佢成日咧一樣咧佢都有啲 patch tool 嘅。例如呢度咧，我哋有個 patch tools 啦，同 Photoshop 一樣啦，有個膠布嘅工具啦。我哋喺我哋呢層 layer 度啦，咁啦，我哋就可以唔要嘅地方油咗佢啦。咁佢就自動咧就幫我哋 patch 咗佢。咁例如咧成個 logo 咧就同我哋空好咗啦。咁啊除咗我哋可以 patch 之外咧，亦都可以用空嘅，亦都同 Photoshop 一樣啦，有空嘅。我哋可以撳住個 Control 掣啦，試得住一點啦。咁樣我就可以咁樣游啦。OK， 咁如果大家係熟悉空嘅，亦都可以用空啦。咁如果唔係，我就可以用 Patch Tools 啦。OK， 呢個就係 Patch 嘅 Tools 啦。呢個咧就係空嘅 Tools 啦。好，咁我哋做完呢層之後咧，我哋就加個 background 落去啦。
咁我哋就首先咧一樣係 paste 個 image 落去啦。我哋去邊度咧？我哋喺 layer 啦 ，open image as layer。我哋咧就有個木紋嘅 background 嘅。好，我哋放落去先。跟住咧，我一樣咧需要縮放一下我哋個木紋啦。首先咧，我哋就揀翻我哋嘅呢個箭嘴嘅工具啦，將佢拉落少少先。我哋縮翻細少少個畫面。好，跟住我哋就撳 Free Transform 啦，或者你可以撳 Hotkey 啦，或者如果唔係嘅話就係 Edit 下邊咧有 Free Transform 啦。OK， 一樣啦，有6點啦，我哋拉住佢啦。咁樣我哋就做一張木台出嚟，我哋撳扁少少，好，大約擺喺呢一個位置啦。好 OK 之後，我哋撳 Enter。好，跟住我哋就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就再喐過少少啦。好，咁跟住咧，我哋就再需要再俾多一個 background 落去啦。我哋一樣去 image 啦。我哋一樣係 open image as layer 啦，將個 background 擺落去咯。同樣地，我哋需要縮放一下我哋個 background 啦。我哋今次撳住個 Shift 掣，將個水平咁，將佢按比例咁縮放啦。好啦 ，Enter 有個 background 喺度啦。咁啊，但係而家咧就唔係好似啊 key 得係咪？咁我哋就首先咧就要去 filter 啦。我哋加個 blur 落去俾佢 Gaussian blur 啦。filter 下邊第3個 Gaussian blur， 我哋俾大約係咁呢個咧係個模糊嘅 filter 嚟嘅。咁啊越多嘅話佢就會越 blur 啦。OK， 咁我哋就好大約係咁樣啦，少少嘅模糊。我哋 OK。好啦，咁啊木呢度咧，我哋都需要有少少模糊嘅。咁我哋可以點樣做咧？我哋就首先咧就用呢個啦 ，Blur Tools 啦。我哋喺上邊可以個 brush 嗰度咧校翻大少少嘅 brush 啦，200左右啦。OK， 咁我哋就喺側邊呢度游啦。我放大少少俾大家睇下。咁而家呢啲位咧係 sharp 嘅。咁如果咧我游完之後咧，嗰啲位咧就會 blur 咗啦。咁我就可以模擬到一個有景深咁樣嘅效果啦，但係而家咧個木紋嗰條邊咧都仲係 sharp 噶嘛，咁我哋可以點樣做咧？咁咧我哋就同頭先一樣啦，我哋可以利用 layer mask 啦，咁我哋 select 住呢層啦，加個空白嘅 layer mask 落去啦。咁而家佢係冇嘢嘅，係咪？咁我哋就首先咧可以油顏色啦，或者係我哋可以用呢個 fill 嘅工具啦，我哋 fill 隻色落去先。我哋唔要拖稿。我哋將個 tolerance 校到好高 ，OK， 咁我哋就一次過 fill 咗呢個範圍嘅顏色落去啦。咁跟住咧，我哋就將條用擦膠，我哋就校大約係30啦，擦膠。OK， 我哋就喺呢條邊呢度 click 一下，喺對面呢條邊度撳住個 Shift 掣，再 click 一下。OK， 咁我哋條邊咧就稍為 delete 咗少少條邊啦，咁望落去咧就會自然好多啦。好，咁而家有個 portrait 啦，有個 background， 有個地下啦，有個 backdrop 啦，咁我哋就要幫個 portrait 咧加翻個影落去啦。我哋就開成新嘅 layer 啦。首先呢度有個新嘅 layer 啦 ，new layer 喺垃圾桶隔離呢個掣，撳一下之後咧，我哋一樣咧，我哋畫一個形狀出嚟啦。我哋用個 polygon 嘅 lasso tools 啦，去翻呢個 lasso 嘅工具 polygon 啦。咁我哋沿住個 portrait 嘅底出邊少少。點幾下啦，好，跟住咧就喺呢邊啦。我哋 double click 完成咗個 selection 之後咧，我哋記得係喺呢一層 layer 度，頭先開嘅呢層吉嘅 layer 度。跟住我哋就用一個新嘅工具啦 ，gradient。gradient 咧就係畫一個漸變嘅工具啦。我哋可以篤一下，要我哋選取我哋要嘅漸變啦。例如而家係黑色到白色嘅，咁就係啦。我哋就喺下邊拉上去，咁咧就有個黑色去到白色嘅漸變啦。我哋可以再拉上啲。OK， 咁就下邊係黑色嘅，上面係白色嘅。好，咁畫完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取消翻我哋個選取啦 ，delete all。OK， 咁跟住咧，我哋就咁，但係而家咧佢 key 落去咧就好假咁，因為個白色喺度啊嘛。咁我哋咧就會用呢一個工具啦 ，layer setting。我哋打翻開個 layer setting 先。好啦，喺呢一層 layer 度有個 layer setting 啦，你見到下邊有個 mode 嘅。咁我哋就可以轉唔同嘅 mode 嘅。OK， 咁我哋咧今日咧要用嘅 mode 咧就係 multiply
加深嘅工具嚟嘅。咁你見到佢而家咧就稍為似一啲啦，咁但係咧都係太硬身啦。咁我哋可以點做咧？咁啊冇錯啦，我哋又加翻個 Glacian Bird 落去啦。咁啊今次咧就加少少得啦，唔需要太多，大約係20左右啦。咁我有少少鬆，咁望落就會自然好多啦。咁我哋亦都可以咧喺呢度 Opacity 啦，將呢層 layer 嘅透明度咧再降低少少啦，咁就會望落去再自然一啲啦。好，咁我哋咧就有個 product 啦，有個影啦，有個木嘅地下啦，亦都有個 backdrop 啦。咁我哋就可以再稍微 tune 一 tune 啲相啲顏色啦。例如咧，我而家個 product 咧係大約係藍綠色啦。咁我地下係木紋嘅顏色咧，我覺得唔係好夾，咁我想再轉一轉色，咁我可以點樣做咧？咁我哋可以搞個 color balance 啦。例如我想佢冇咁紅，咁我哋可以將個紅減一啲啦。咁佢望落去個通咧就會冇咁紅啦，而家就會黃一啲啦。OK，咁可能就襯翻嗰個藍綠色嘅 product 啦。咁啊 background 亦都一樣啦，我哋都可以再 sorry 啊，撳錯掣係啦。咁我哋啲 layer 咧，如果調錯位嘅咧，我哋可以喺 layer 呢度咧咁將佢 drop 嚟 drop 去嘅。OK，咁我哋試睇翻 background 呢層 layer 啦，我哋一樣咧可以俾一啲 filter 佢嘅。咁我哋例如整個咩好咧？佢下邊咧就其實仲有其他 filter 嘅，你都中意咧，你都可以試下。例如我哋加個 vignette 落去啦，vignette即係暗角啦，我哋可以俾個暗角落去啦。我哋個暗角可以揀一啲唔同嘅顏色啦。好，藍藍地嘅暗角啦，例如係 OK。好少少暗角啦。好 OK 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再教下其他 filter 啦。例如係咩好咧？佢下邊有好多 filter 嘅，例如整個 Tritone 嘅 filter 啦，咁咧就可以做到個好神奇嘅效果嘅。例如咧，我哋要隻藍色，跟住就要隻淺藍綠色，跟住咧就要隻少少黃色。OK， 咁啊再淺啲，咁咧我哋就可以做到啲特別啲嘅 poster 效果啦。OK， 咁我哋唔中意咧，我哋可以 undo 翻啦。OK， 或者 cancel 咗佢啦。咁跟住就我哋都係搞顏色啦。我哋繼續去翻個 color balance 嗰度。咁咧我就想佢望落去咧 sharp 翻少少，咁所以咧就好稍微加少少紅色啦，又帶少少紫色咁樣嘅效果啦。好，大約係咁啦，襯翻個木紋啦。咁我個 product 個藍色咧就好出啦。OK 咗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再調整一下啦 ，undo 翻先。好，再移動一下啲位置啦。好，跟住咧我哋就可以開始加啲字落去啦。咁加字咧就喺呢度有個 tools 嘅左手邊呢個 tools panel 裏邊下面有個 A 字嘅 text 啦 ，type tools 啦。篤一下之後咧就會打開咗，例如咧我哋就可以打個名落去啦，例如叫做 New Product 啦。好，咁我哋 font 呢度下邊咧就可以揀 font 啦。咁個 default 咧就有好多唔同嘅 font 嘅，例如咧我就中意用啲幼啲嘅 font 嘅，就整隻Helvetica 嘅 Light 啦。好，咁佢有好多唔同嘅 Helvetica 嘅，我哋要隻咩好咧 ？Light Extender，thin 啊，好要隻 thin 嘅啦。咁下邊咧我可以打 size 啦。咁而家係30 point 啦，例如我再打變50 point，OK。跟住有 style 啦，我可以煲啦，可以 italic 啦，煲 italic 啦，或者係佢係至中啦，拍左啦，拍右啦，OK。咁我哋 color 上面咧，我哋可以揀翻啲顏色啦，我哋俾隻白色佢。好 ，OK， 跟住咧就去翻個箭嘴工具啦，我哋就可以將佢喐嚟喐去啦。好，擺完隻字之後咧，而家隻字好似唔係好夠 sharp 啊，我想加個影落去，加個 drop shadow。咁我哋可以點咧？select 住嗰層 layer，下邊咧喺 layer mask 隔離咧有個 layer effect 嘅 layer style 嘅掣嘅，我哋撳落去就會打開咗個 layer style。咁樣我哋就可以有 drop shadow 啊、inner shadow 啊、bevel 啊、outer glow 啊或者 inter glow 呢啲選擇嘅。咁啊簡單啲啦，整個 drop shadow 先啦。好，見到我哋 drop shadow 出咗嚟啦。我哋下邊呢度咧可以校到個角度啦。呢
呢度可以校到個距離啦。OK， 跟住下邊嗰個咧，我可以校到個 size 啦。好，我哋大約係咁樣啦。好，將個 opacity 再推深少少。咁呢度我哋變翻做-90度。好，垂直嘅 OK。好 OK 咗之後咧，我哋就再打多隻字落去啦。打多個 tagline， 叫做咩好咧？Is here 咁樣啦。好，咁我哋就揀隻粗少少嘅 font 啦。semi bold 好，呢隻望落去唔錯，我哋可以 OK。好，揀隻白色啦。好 OK 咗先，咁我哋就可以將個 border 咧再移一移啦，調翻好個位之後咧，我哋一樣咧就加翻個 layer style 啦。咁我今次咧我哋就試下加個inner shadow 啦。好，咁一樣咧，我哋可以校到個角度啦，負90度啦。我哋可以將個 distance 咧減翻啲啦。可以將個好咁啊，校嗰個inner shadow 嘅時候，通常咧我哋就會將兩個數字咧都做到接近呢個效果咧就會靚一啲嘅。例如兩個都係3嘅時候咧，你會見到咧佢就會比較厚一啲。呢個我自己習慣啦，咁你都已經就可以調校自己喜歡嘅數字嘅，係咪？OK， 稍微多少少咁樣啦。好 OK 咗之後啦，咁咧我哋就排好啦。咁亦都可以咧，例如將隻字咧配合頭先multiply嘅效果啦，我哋可以做一啲類似凹咗落去嘅效果啦。如果我哋將呢隻字 multiply。OK， 咁你就見到咧，佢而家咧就好似挑穿咗、凹咗落去咁樣啦。咁我亦都可以將佢變翻做 normal 啦。好，咁我哋好簡單咧，就已經完成咗我哋嘅一張 banner 啦。咁Pixar 嘅 editor 咧，咁佢就功能就當然冇 Photoshop 咁多啦。例如係好多selection 上面嘅工具啊，或者係但係咧佢始終係一個免費工具啦，亦都可以好方便咁俾我哋運用啦。咁如果喺一啲你冇帶電腦嘅情況啊，或者係點樣咧，亦都可以選擇利用一啲咁樣嘅 open source 嘅軟件咧，去幫助自己嘅。咁我哋做完個 product，做完個成個 graphic 之後咧，我哋可以選擇咧 save 翻我哋嘅 file 出嚟啦。咁我哋可以揀 file 啦。Save 啦，我哋可以打翻個名啦，例如叫做banner，OK， 跟住咧我哋可以揀唔同嘅 format 啦 ，JPEG 啦、PNG 啦、BMG 啦、TIFF 啦，或者係 PXD 啦。如果係 PXD 嘅 format 嘅話咧，係可以下次咧就再開翻，係會有翻啲 layer 喺度嘅。OK， 咁我哋就可以，如果你可以 save 低個 PSD file 啦，跟住你再 export 出嚟嘅時候咧，可能你會 export 一個 JPEG format 啦。OK， 或者如果你係有透明嘅 background 嘅話，你會要求一個PNG 嘅 format 啦。OK， 咁我哋就會 save 個 PXD 啦。咁我哋留翻下次可以再用啊嘛。OK， 咁跟住咧佢就會嗌你揀翻個地方 save 低佢。咁跟住咧佢轉頭咧就會幫你 download 個 file 落去嗰個地方嗰度啦。好啦，咁今日嘅教學咧就到呢度為止啦。咁如果大家係對於以上嘅教學有任何問題咧，就歡迎去翻我哋嘅網站啦 hktuto.org 啦，或者係去我哋嘅 Facebook 啦，喺 Facebook 揾翻 HKTuto 啦 HKTUTO 啦，或者係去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啦，留言話翻俾我聽啦。咁希望大家喜歡今日嘅教學啦。咁我哋就下次再見啦，拜拜。